我係 Dexter 李彥真，係一個藝術家。咁今次我嘅作品咧就係同畫畫有關係啦。咁點解會有呢個想法咧？其實就係因為我平時嘅工作咧都會去唔同嘅中心去教唔同嘅朋友去畫畫嘅。我成日都會發覺咧，啲朋友仔咧佢哋就會好驚去畫畫，係啊。咁甚至有陣時一開始嘅時候就會覺得我唔識畫畫啊，或者我畫得唔靚啊咁樣。畫畫嘅呢一方面，會唔會佢哋可以有一啲唔同嘅方式去接觸，或者去了解究竟畫畫係咩一回事嘅時候，佢哋會減低對於畫畫嘅呢一樣恐懼。一啲老嘅組織啦，入邊有一個組織叫做樹突嘅，其實咧佢就真係個形狀好似一啲樹根啊、樹枝咁嘅形態，係啊，呢個咧因為我本身成日做嘅一啲藝術創作啦，都好多時用到一啲大自然嘅物料，所以咧就即刻令我聯想到樹枝呢一樣嘢啦。咁所以我就諗其實我哋平時用緊嘅顏色筆咧，好多時都係用緊一啲樹枝去做出嚟啦。咁我諗呢兩樣嘢可唔可以組合埋一齊，變成一個有趣嘅一個繪畫嘅工具，去俾大家再嘗試下。咦，其實我哋可以用一啲唔同嘅方式去接觸繪畫。咁今次咧了解咗兩位科學家，其實佢哋會用啲咩方法去做佢哋嘅實驗啦，或者研究啦。咁所以我今次都好想喺我嘅作品入邊咧，去嘗試用翻好似類似一啲科學啲嘅方法啦，去收集一啲古仔嘅。開始去接觸多啲一啲科學嘅研究嘅時候咧，發現原來都有一啲科學家去做嘅研究，就係講緊原來我哋喺塗鴉期呢個時期咧，去接觸畫畫咧，對於我哋嘅大腦發展啊，或者係一啲表達情緒都係非常之重要。可能咧亦都有機會就係我哋冇經歷過呢個時期咧，就令到可能我哋而家嘅人會比較抗拒畫畫。所以我都想透過呢個作品去俾大家去了解，其實原來塗鴉期對我哋嘅一啲重要性啦。希望都可以好似我一樣，對於科學多咗了解嘅時候咧，其實就會減低對畫畫或者其他嘢嘅一啲恐懼。個印象其實同我平時對啲科學嘅印象咧，好唔一樣嘅，係因為聽兩位科學家嘅分享嘅時候咧，佢哋專係做一啲同人嘅情緒或者恐懼有關嘅研究啦，係啊，咁令到我都原來了解到科學家做嘅嘢唔一定係好似我哋以前讀科學一樣，淨係得對與錯啦，咁反而佢哋嘅研究係好闊嘅。係啊，甚至佢哋可能去了解緊一啲嘅議題咧，都未必係去揾一個答案。我覺得同一啲唔同界別嘅朋友一齊合作嘅時候咧，一來我哋去做資料搜集嘅時候會輕鬆啲啦，同埋咧我哋個作品去呈現想帶出嘅一啲 message 咧，都會再實在好多咯。其實都好想俾大家睇到本身大自然嘅材料，或者大自然入邊有啲唔同，覺得好美好嘅事想同大家分享。但係今次同科學家嘅合作咧，我自己覺得就係去睇咗佢哋嘅一啲研究報告啦，發現呢其實當中入邊有好多好有趣嘅元素，係啊，就令到我發現其實呢啲都可以係我哋創作嘅一啲起點咯，係啊，所以今次就嘗試去了解多啲唔同其他科學家做嘅研究啦，再諗一啲問題，我哋覺得有趣嘅，再嘗試就住呢啲問題去做一啲research 啊，去了解多啲。其實最尾咧都係想拋一個問題出嚟去問翻大家咯，反而就唔係覺得咦我有一個答案想同大家分享，而係想有一個問題去同大家一齊去討論。